日 Grace 十分嘅忙碌，因為佢要為着聽日嘅演講作準備。媽媽，我聽日唔想返學啊。點解啊？聽日我要演講，如果我講錯，同學都會一定笑我唔想去啊。我都好驚聽寫㗎，每次老師話有聽寫，我隻手都會震。有時候我哋唔係唔努力，係心入邊好驚，驚失敗，驚做得唔好。姐姐，你係咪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所以先會咁驚呢？聖經裏面有一句說話，係神俾我哋嘅提醒，要穿戴神所賜嘅全副軍裝，就能站立得穩。軍裝我都唔係要去打仗。呢種軍裝唔係用嚟打人㗎，係幫助我哋喺驚嘅時候仍然可以站立得穩。有時候我哋心裏面會聽到好多嘅聲音，有啲聲音會同我哋講你唔夠好，但係真理話俾我哋聽，神愛你，你係佢寶貴嘅孩子。當媽媽講出真理嘅時候，一道溫柔嘅光慢慢圍喺姐姐嘅腰間。呢個叫做真理嘅腰帶。神愛我，但係我仲好驚喎。信心唔係唔驚，信心呢就係就算驚，都相信神係會同你一齊。一面淡淡發光嘅盾牌出現喺姐姐嘅手上。呢個叫做信心嘅盾牌。神幫助我。第二天早上 Grace 準備去學校，佢仲係有啲緊張。姐姐，我哋啱啱為你祈禱。係啊，你只要呢盡力去做，剩返嘅呢就交俾上帝，交俾神。終於到演講嘅時間啦，全班同學都望住。我今日想分享。神啊，請你幫助我。佢諗起媽媽尋日同佢講嘅說話。我今日想分享個主題係勇氣。神嘅軍裝唔係用嚟打人嘅，係要幫助我哋。當害怕嘅時候，記得真理；當緊張嘅時候，記得信心。因為神一直與我們同在。你睇，當我哋信神嘅時候，就可以勇敢咁去面對困難。要穿戴神所賜嘅全副軍裝。以弗所書6章11節。